嗱，呢度咧就係河源啦。我哋今晚咧就住呢啲別墅嘅，咁我就住喺呢一間別墅裏邊啦。呢度咧就係我間房咁樣嘅，就2張床。然後咧呢度咧就洗手間啦，一洗手盆。呢度咧就另外有一間房添，呢個就3人床嚟嘅。跟住呢度出去咧有防蚊網啦，跟住呢度咧就係一個咁嘅環境，係可以喺度天熱咧就幾好嘅。咁喺呢度望出去就咁環境啦，係咪幾好啊？跟住咧，咁我落翻去底下咧。呢度咧就有一間房，佢哋喺度休息緊。呢度咧個廳嚟嘅，就係咁話，有個洗手間啦，又係有個全身鏡啊。跟住呢個咧就係門口啦。呢度有個雪櫃啦，有鞋啦，咁俾你哋嘅。呢度咧可以自己煮飯食嘅，微波爐都有，雪櫃都有，係咪幾好？